大家好，我係伊諾，今日我會玩 Pokemon ZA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揀字，咁我揀中文咯。揀人啊，我揀有埋女仔揀喎，我揀呢個男仔啦。名就梗係揀我個名 Enoch 啦。咁我又做一下造型先。咁你哋有機會要有排等，又或者好快，我唔知。咁不如我直接 skip 到去開始嗰陣啦，好唔好？點解撳完之後都仲要等㗎？有冇搞錯？有隻鴨喺度。呢個我睇過Leaflet 度，你哋有冇睇過嗰個 XY 睇過嘅話，你哋應該會知呢度係邊度嘅。有兩個人喺度講嘢，一個又高，另一個又矮。點解座塔箱發光嘅？我唔覺。得意！哇，好高啊！我而家喺度去緊個地方 ，OK。我睇緊電話。咁 skip 咗佢啦，直接，因為好無聊啊。skip 咗佢，嗰度應該會快啲嘅。而家出車啦 ，OK， 終於到咗啦。而家好似搭車咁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走啦，行啦，去呢個有光嘅地方，好殘眼啊！寶可夢傳說ZA。有排。到啦，到啦。哇！嗰個門口點解要等咁耐嘅咧？如果只係行一步就到嘅話。呢度啲寶可夢中心咁。我中意火屬性，所以我應該會揀火屬性嗰隻嘅，唔係中意火屬性嗰隻嘢啊。但係我係中意火屬性多啲嘅。喺水火草，我係最中意火。
都仲係會揀火嘅，因為我知道嗰隻嘢種霸咗係會種發晒啦，會變成火同格鬥嘅。火同格鬥我覺得勁啊，我覺得。話又要睇多條片，唔想睇啦，我直接 skip 咗佢啦。睇下幾時可以 skip。OK，我 skip。喂，點解隻嘢拎咗我個行李包嘅？Oh my god！要追住佢嘅，因為時間關係，所以我哋會係咁撳走嗰啲字嗰啲嘢。好，開始追嗰隻嘢啦，喺呢度，係咪嗰邊？我追嘢就喺前面啦，可唔可以跑快啲啊？點可以跑快啲啊？嗰邊，Oh my god！又有嘢睇啊！Oh my！ 又有嘢睇。你爆我啦！我追嚟追去啊，大佬麻煩啦！你爆我啦！Give me that！對戰啦，跟住對完戰之後會行李包。對戰嗰個對戰模式咧係有啲唔同嘅，我見到係咁。我首先應該就要揀一隻Pokemon先啦。可以啦，取水。草、水、火，草啊、水啊、火咁，水、火、我覺得咧就火好啲，唔係好睇啲啊。我覺得水係最好睇嘅，但係我中意火屬性啦，好似我頭先講嗰種。咁應該要戰鬥㗎啦。唔可以直接俾個行李包我。還有那個，這裡全部都有那個。仲有點？我點樣可以懷疑唔到？我唔喺度。快啲打完佢，跟住快啲走。快啲做咩打？好。OK。應該整爛佢啦，咁就打贏咗佢啦。呢啲時候啲Pokemon會升級咗1咧，跟住應該會學咗神係咯，火花係啊，似啲火屬性Pokemon
星期一咧去到6咧，跟住就學到新招式，跟住個新招式就係火法咯。咁係點咧？睇下先。咁冇完成。應該可以走啦，係咪啊？可唔可以帶我走啊？我唔識路啊！我唔識路啊！帶我走啊！我唔識路啊！你俾咗咩我？隻嘢嘅精靈球。如果有得改名，我會改呢隻嘢做 Peppa Pig。好啦，咁你可以帶我返去㗎啦，而家係咪 ？Yes, no, yes, no。嚇！咁快夜晚？大佬，啱啱嗰幾秒仲係天光，而家又無啦啦夜晚，呢個咩道理嚟㗎？做得咩？哇！頭先由天黑，由天光，而家天黑，我哋都仲企緊喺呢度，有冇搞錯？呢個咩道理嚟 ？Pokemon 啊，大佬，你個道理都仲係咁差嘅 Pokemon。出去都唔係一個任務，係我而家想做嘅嘢啊！明明就係我隻嘢。哇！成個迷宮咁樣嘅，又有嘢睇，我唔想睇啊！哇！佢幾時去咗我後面咁？哇！好似一個送嘢食俾人嗰啲員工咁樣，我唔覺好似忍者嗰啲無啦啦喺我後面出現。咁而家打啦，係咯，我而家多咗少少火花，撞擊，火花。搖尾巴，再撞，打到你下水啦，火花，拜拜 ，GG， 仲有多謝，火花，唔係攻擊，火花，再搖尾巴啦，我諗點解我再搖尾巴？因為咁樣就會錯嗰啲。咁最後就係火花，拜拜。等陣先，呢個嘢唔係地面嚟嘅，點解火對佢有效果嘅？隻嘢唔係地面嚟嘅咩？定我記錯咧？咁而家可以逃出迷宮啦，係咪？唔俾我走我癲啦！走得啦，耶！Oh no， 唔係打嘛？哎呀，咁煩嘅，誒？
動畫？我個樣好似好唔耐煩咁樣，你哋望下，哼，個樣好似好唔耐煩。我完全係聽唔到佢講嘢啦。係啊，好。呢就咪嗰個頭先嗰度動畫嘅 Pokemon 喺度做乜嘢？我唔知道，又再睇。哇！等陣先，何？哇！呢個花咩花嚟㗎？咁勁嘅哇！依招，我見到我都會好似呢啲人咁樣啦。呆咗啊！邊個會諗到呢朵花可以噴射咁勁嘅嘢，大佬？嗰個3000年乜嘢啊？你講緊即係嗰朵花3000年？3000年啊！我而家可以終於走啦 ！Oh my god！終於可以走啦！去邊呢？咦？嗰度有個位，呢度又有個位。佢要我去呢邊，如果去嗰邊呢？拜拜！哎，做咩唔俾我走啊？哎呀！俾我走啊！我唔想喺呢度啊！喺呢度又可以走，我走呢度。呢度好似走唔到。喺呢度，走唔到。哎呀，走唔到啊！有冇搞錯啊？咁我哋行啦。使唔使啊？你唔使啊嘛，喺度鞠躬就成。咁我哋入去啦，好啦，我哋入去啦。入去咯！呢間咩嚟啊？睇下可唔可以行上個樓梯先。有冇搞錯？又係咁啊！哎呀，咁煩嘅，都係一定要入去。咁唔知入邊咩嚟嘅？AZ。哦，呢個人個名係咪叫 AZ 啊？哇！呢個人咁高啊！佢要着幾條大人嘅褲喎，Oh my！跟住又白頭髮又成咁長，咁睇下先。我同阿 AC 講嘢先。你好 ，AZ。做咩啊？我個袋做咩啊？哇！咩嚟㗎？鬼口水，鬼口水啊！有鬼口水，有冇人要玩鬼口水？呢撇鬼口水。即係點啊？而家呢度邊度嚟啊？呢度 ZA 屋企啊？定係邊度啊？喂，快啲講我喺邊啊！你再唔講我喺邊，我用 Pokemon 打爆你！講啊，我哋喺邊啊！俾我走！我而家做乜嘢？
講我哋而家做乜嘢㗎喺度？誒，佢叫咗鎖匙喎。呢個係咪酒店嚟㗎？我一直以為係 AZ 嘅屋企，我冇諗過係酒店喎。咁我哋今日唔係今日第一集，我哋第一集就拍住咁多先啦吓。咁如果你想睇下集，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。拜拜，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。